賢 Sir，咩叫做運用對比強調心情啊？對比咪係一個修辭手法嚟嘅咩？咁點樣用修辭手法去強調心情呢？有冇人個樣變到同呢隻唔知係咪阿哭嘅樣差唔多噶？點樣去到用對比呢？佢講周圍好開心，但係其實佢係開唔開心噶？佢好唔開心噶嘛？佢喊晒口噶嘛？所以我哋第一個啦，周圍嘅人快樂嘅時候，你寫你自己係好悲傷嘅，呢個就係一個對比，去到可以強調到你傷心嘅感情嘅。咁除咗咁樣之外，咁如果我想寫我好孤單呢，我哋亦都有，如果周圍啲人好熱鬧嘅，你自己好孤單嘅，又得啫。文章呢個就係快樂同埋呢個悲傷嘅對比啦。咁如果我哋想話顯示自己好孤單或者失落嘅時候，點樣可以用周圍嘅對比呢？舉個例子啦，我哋阿圓豬豬呢，中意咗阿海晴好耐㗎啦。有一日佢呢就表白，不過你睇下佢咁靚仔就知佢會成功定失敗啊？梗係失敗咗啦，係咪啊？當佢失敗咗嘅時候，咁佢就自己一個好孤單咁樣去咗食嘢。咁呢個時候我哋點樣突出佢孤單嘅心情呢？我哋就會用周圍嘅環境去襯托佢出嚟，對比佢出嚟。例如個個都好開心咁樣歡聲笑語，好熱鬧，但係呢，就得阿圓豬豬好慘咁樣自己一個同自己講嘢，成件事咪襯托到出嚟佢超級孤單咯。所以大家可以嘗試下用呢個方法去到講得到一個孤單嘅心情俾人睇啦。